Hello，大家好，係啦，今日同大家分享下咩咧？繼續摘嗰隻車厘茄，係啦，咁車厘茄又有收成咯喎，咁樣啊，咁啊每日都有嘅，係啦，咁啊今日有幾多咧？咁就今日比較多啦，越嚟越多噶啦，因為佢啲果越嚟越成熟啊嘛，咁啊越嚟越多噶啦，係啦，咁啊俾大家望一望先。好啦，咁啊由左至右望咗呢邊先，嗱呢度有幾多個？一望落好多個噶啦。嗱，大家數下啦，我都唔知有幾多個啦，大家可以開數數，睇下有幾多個，跟住一間我採摘出嚟有幾多個，睇下同大家數嘅係咪一樣。好啦，嗱，咁我慢少少俾大家望一望。嗱，OK，好，咁啊，再 pan 過嚟呢邊，一路褪過去，係啦，咁呢度又有啦，大家見到啦，好啦，咁啊呢邊又有咯喎。呢啲又有啦，咁啊大家睇下好清楚啦。好啦，OK，好，咁啊再入面嗰棵係啦，入面嗰棵喎，咁有跟嚟俾大家再望一望。好啦，咁呢棵咧，呢棵盆蓋種呢棵又開始慢慢越嚟越多嘅咯喎。嗱，睇一個全景俾大家望一望先。咁佢都好多嘅，嗱，見到啲果啦，佢係未變色嘅啫，即係未得嘅啫，但係好多果嘅。咁佢一小部分都 OK 咗嘅咯喎，嗱睇咗啦，大家佢一部分都 OK 嘅啦。好嗱，大家望到呢啲係啦，好，咁我就俾大家睇。